今日好高興能夠同健體小姐鄭麗莎傾下偈，但係更多人熟悉佢嘅花名咧叫做蜘蛛女。但係最重要咧，其實佢係一位懷有3胞胎嘅母親。Hi Lisa。Hello， 你好。3胞胎喎。係啊，好幸運地越嚟越大啦！依一個肚。好勇敢喎，生3胞胎要好勇敢喎。你好勇敢，我都預計唔到啊！但係上天賜俾我嘅禮物就勇敢去接受啦。嗱，我諗你咧一定係好期待啦。其實我都好期待，因為我第一個朋友識得係3胞胎。OK。咁你遲啲好忙㗎咯喎。興奮地忙啦，其實都期待佢嘅來臨嘅。咁亦都自己本身都好中意小朋友啦。其實自己目標係生6個嘅想。咁依家有咗大仔啦，再加3個咁樣，希望繼續努力就達標。喂，呢個同你參加呢個健體小姐一樣喎嚇，你好有決心喎。都係㗎，要計劃㗎。咁亦都即係自己希望會係有目標啦。但係其實去唔去到目標就個過程努力過，就算得同失都唔緊要嘅。但係自己努力過之間就朝住個目標進發。咁你係咪已經即係諗晒點樣可以令到佢哋一個健康快樂成長？咁你有啲咩嘅心得咁啊？咁其實我都係新手媽媽啦，依家大仔都未夠2歲，都係歲幾啫。咁所以其實都係邊學同埋邊去體驗咁咯。咁希望佢哋都可以健健康康同埋喺個愉快環境下成長。不如你想佢哋將來係即係或者理想係點樣嘅一個小朋友咧？其實就要本身份人嘅性格上面啦，即係我覺得係一定要品格上面啊，識得孝順父母啊，即係我都比較傳統嘅思想咯。我希望佢哋係喺品德上面會培養做一個講俗啲就做一個好人啦，即係呢個善良嘅心態先啦。咁與此同時，即係學業上面，我哋都會俾呢個條件佢，睇下佢自己中唔中意讀書咯。因為有時我真係覺得唔可以逼嘅，好似我自己咁，我讀書都唔係好叻，但係我就好中意運動咯。咁所以喺運動上面發揮咗自己嘅所長之下，我就去尋求去知識上面想提升同進步。咁所以我係由運動開始入手嘅。你成長咧，你覺得你父母咧，譬如俾到你咧最大嗰個重要嘅做人嘅價值同觀念係乜嘢？咁我爹哋媽咪咧，即係都係一個勞動性嘅工作。咁我哋喺屋村長大，所以其實就唔係特別富裕咯。但係我屋企好 power 自己嘅就係我哋屋企個凝聚力係好強。我有2個哥哥啦，2個都從事健身教練嘅。咁我哋3個都係運動人啦。世家喎。係啊，咁我哋即係都會一齊成日到依家嚟講咧，都大家一團和氣同埋兄弟姊妹感情好好㗎。咁呢樣嘢我好覺得好自豪咯。即係除咗體育之外，仲有冇其他嘢你覺得咧係可以令到你啲小朋友咧都有呢種嘅堅毅嘅性格啊？好多人會認識，可能我喺運動上面表現特別突出，但係其實我都經歷咗好多嘅失敗咯。咁當中一定要輸得起，同埋一定要再繼續再接再厲，要繼續去勇往直前。今日好高興能夠同你傾偈啊，Lisa 嚇，多謝你。多謝晒。多謝晒。